啱都亂咗少少，幾支嘢擠埋一齊，一稱就稱咗支錯嘢，加支錯嘢度啦。OK， 試下 Gen 3嘅 slide 唔使試 ，Gen 5嘅 slide 亦都唔使試。呢個 Gen V 嘅 slide 插唔插入呢度？唔得，過唔到關啦嚇，過唔到關啦，咁就唔試啦。調翻轉咧 ，Gen 5嘅 slide 插唔插入呢個 Gen V？ 過得遠啲，但都入唔到，所以亦都唔試啦。嗱，今日就睇咗咁多啦。星期日咧，暫時咧就話去 shoot out 呢支槍，去睇下點樣射爆佢，睇下得唔得？啊，未試過，應該嚟講咧就冇乜大差別。睇下射咗出嚟有冇咩感覺啊？睇下有冇咩感受唔同嘅。OK， 我覺得就好似冇嘅，但都好想試一試啊！沙要啦啦〜